想講就講，主持 Hailey 馬津希、莊允晴。又係我哋想講就講，唔好一個匿喺房。係啦，咁我哋邀請到嘅嘉賓，人靚聲甜嘅龔柯允。Hello， 大家好，我係 Karen 龔柯允。係啊，真係好聽嘅啫，歌手把聲係特別。佢除咗有人靚聲甜咧，佢仲非常之細心啊！佢咧帶咗一個小禮物俾我哋啦，就係佢嘅歌啦，原來有用啦嘅一個迷你 CD。係啦，呢一邊係佢嘅樣。迷你。呢一個係啱都係 CD， 好勁啊！佢話咧咁樣嘟一嘟咧，就已經即刻可以有得聽到呢個歌。係啊，呢個係我嘅最新嘅廣東話 EP， 亦都係我第一個喺香港嘅廣東話 EP。咁啊叫做 Light 嘅。咁不過呢一個封面咧，就係可以儲齊6個唔同嘅封面。即係呢個就係我哋出係咯，你應該出一個盲盒喎，咁樣開盲盒可以抽喎。係喎，呢個 idea 幾好喎。跟住同埋佢細個咧可以扣喺個袋。我見 Karen 咧其實有扣喺褲頭嘅 bell 㗎啦，跟住佢好 Q 啊！咁樣嘅造型出嚟，好 Q 啊，好 Q 啊！係啊，已經係第二個造型。呢個原諒有罪。呢個就係 Light 咯。即係6隻歌就6個封面咁樣。犀利，非常有心思。係特登影嘅一輯相咯，6個唔同嘅樣。呢個小禮物係你自己諗嘅？係啊。其實咧嗰陣時我就想出一個碟，咁我就揾咗好多個方法，亦都上堂去理解究竟有啲咩新嘅嘢係又唔使用 CD 機，又唔使有個機喺度啦。咁就真係上堂之後咧，突然間靈機一觸，喂，不如咧就真係整一啲咧係 for digital 嘅，即係完全唔使用任何機，就係用手機就得噶啦。咁又咁啱咧，有一個 friend 佢就啱啱整完一個，但係咧佢嗰個係 QR code 嘅，仲係跟住佢話 Karen 有個新嘅科技，不如利用呢個 NFC 啦，叫做咩 NFC？ 簡單啲就類似嘟八達通咁啦，一嘟佢就有啦，係啦。咁就佢話你用呢一個啦，咁我就研究咗啦，就格價啦，跟住就揾到一個咧真係好啱我心水，又咁細喎。咁我就不如試下啦。同埋因為我即係會周圍飛去 promote 我呢一張碟啊嘛，啱啱喺加拿大、美國翻嚟，咁其實我要一啲好輕便啊，咁我可以帶去咧就唔使咁重啦，個篋即係塞爆嘢咁樣啦。咁啊呢個我就覺得哇，又同我一樣咁迷你。係啊，呢個好得意，呢個迷你嘅 CD 其實佢仲細過半個拳頭啊！係啊，我發現咗新大陸真係好好啊，同埋咧掛住你啊，全世界人都掛住你，全部人都可以掛住你，真係每出一首歌就掛住你，都會啊，同埋你會即係有個宣傳作用，就係我會喂你嘟下我有新嘢玩咁樣，就嘟喺人哋部機度要逼人聽，即係我會係咁嘅，即係我係你好似人哋係你可唔可以幫我算下我個電話號碼同我夾唔夾？跟住一算完咧，咁你記得 save 埋我電話，係啊，跟住就嘟其實係我朋友個碟啊咁樣，咁人哋一聽就幾好喎，係啊，要幾多張我送俾你？我哋 share 俾啲 friend 都容易。會啊，因為你好容易啊嘛，你掛喺個包包度又得，掛喺褲又得，乜都得，好好喎。呢個真係好好啊！一嘟就有晒6隻歌啦。依家暫時咧，因為我出到第5隻歌，所以依家暫時有5隻歌嘅啫。即係裡面已經有5隻歌咯，咁好犀利喎！即係你有第6隻嘅時候，其實我嘟呢個都可以聽到埋第6隻。係啊，冇錯啊！我喺 IG 嗰度輸啊，有新歌啦，咁大家就去 update 咧，就有新歌啦。哇！呢個一定要影張相擺喺 IG 度 share 先。喂，我想問下咧，即係如果譬如你啲 fans 好中意呢個，佢有冇可能係買嘅咧？係啦，見人就買到咯。即係見到你先買到嘅。係啊。咁我哋今日非常要搞聚會啦，你係啦，要搞 fan meet 啊，係要搞 fan meet，一定有，係啊。你嚟緊好似有音樂會喎。係啊。音樂會咪買到12月11號同埋12號有3場。係啦，11號就係夜晚1場，跟住12號咧就係晏晝同埋夜晚有2場。
所以希望大家都過嚟聽歌支持下啦。嚟緊就會開賣啦，賣飛啦。係啦，嚟緊就會賣飛，但係未知幾時啦。OK， 所以大家咧記得就要留意 Karen 嘅 IG 平台啊，咁啊到時記得買飛啊，同埋 inbox 佢呢個真係要 inbox 佢，真係 inbox 我係咯，係啊，你 inbox 我，你見到我就可以係啊，或者音樂會嗰陣時你要擺一檔 souvenir， 要啊，呢個真係好好嘅 idea。大家記得要支持我哋香港嘅音樂啊！冇錯，其實香港做音樂真係好難啊，好辛苦，我見到就辛苦啦。都好需要大家去支持，因為咧都即係幾乎好耐之前都已經講香港音樂已死嘅。咁啊，其實死到依家都應該未死晒啊嘛，你心不死，繼續死，都係繼續死。係啦，不過都我發現有好多。我覺得對音樂好有熱誠嘅人繼續做緊咯，因為我覺得可以繼續做音樂嘅人真係要好中意先至得，真係如果唔係嘅話咧，真係好快會放棄，因為真係會壓力大到會爆煲。喂，嗱，你就咁大壓力啦，我身為一個聽眾咧，我非常之有熱誠嘅，我係淨係聽廣東歌嘅，通常。真㗎，好中意所有我哋嘅嘉賓，好多都係本地歌手，係啊，或者獨立歌手，或者係啦，即係 indie 咯，好辛苦啊。因為咧，我亦都有講過啦，我通常譬如喺音樂嘅串流平台啦，我見到大家認識嘅話係有新歌上榜啊，我係會去 loop 嘅，希望即係 loop 到喺個 top 3嗰度，大家再見到多啲啦，咁即係我都會咁。係啊，哇！真係太好啦，有咁樣嘅支持嘅方法。因為其實真係因為喺香港做音樂咧，實在係好貴，但係又冇錢賺翻嚟嘅，係成件事，我覺得係超瘋狂嘅，係真係我哋係為咗夢想而去賺錢嘅。但係我哋唔係用音樂賺錢咯，要靠其他嘅唔同嘅領域去幫補下音樂咯。其實真係自己揼錢去買夢想嘅啫。其實你遇過最困難嘅事係咩咧？做音樂嘅路上冇錢咯，已經好大壓力啦，咁樣又要諗點揾喎啲錢嗬？係啊，幫人做歌喺學校定係真係出去兼職？有啲直情要揸車啦。係啊，有啲真係。咁點咧？其實疫情嘅時候係最嚴重㗎，因為疫情一開始咧，第一個停工嘅就係娛樂啊嘛。咁我哋全部做娛樂嘅咧，全部都冇 job 啦。咁嗰陣時咧，仲好樂觀諗緊啦，可能幾個月啫。哇！點知一停就停幾年喎？係啊，4年咯。哇！嗰陣時我真係壓力到大到係爆喊啦，跟住唔知點算啦，跟住係諗，即係我有同啲朋友傾偈啦。咁我記得鄧萃雯姐姐就同我講一句話。馬4都要落地行㗎，係咯。跟住佢就分享佢話，嗰陣時即係佢以前嘅時候都係試過，真係冇乜收入。咁啊，佢話真係馬4落地行去做下其他嘢啦。咁我先至去諗通成件事，跟住就開始賣榴蓮咯。賣榴蓮，因為 Karen 係馬來西亞，係啊，馬來西亞，係馬來西亞人。你係馬來西亞人啊？係啊，馬來西亞人。咁就將我係馬來西亞嘅貓山王引入嚟啦。冇錯，黑字啊！呢個係馬來西亞最出名㗎啦。DR4啊，係啊。咁犀利！我都係有兼職係賣月餅咯，最近賣完啦已經。榴蓮月餅係啊，都係貓山王。即係其實我哋都係要兼職。係啊，帶貨咯，即係所謂嘅帶貨咯。係帶貨嗰陣時係直頭係有一個 online 嘅平台嘅，我係點樣賣咧？我係直頭喺 YouTube 嗰度咧拍咗一條片，跟住下邊咧就有啲 Google Form，真係好求其整㗎咋，我喺屋企自己整，跟住點知真係好多人買。咁啊真係好彩，真係及時雨啦！咁嗰陣時又真係好多人有呢個需求食榴蓮啦，我就困住咗啊嘛，大家屋企去食又冇乜嘢入嚟咯。係啊，跟住又做埋生意啦，即係譬如話會上一啲好大嘅網上嘅平台啦，佢哋就入我哋嘅貨啦，跟住做啲直播嘅帶貨啦，就嗰陣時咧就好瘋狂地咯，不過我又發現我自己原來唔中意做生意喎。咁啊，於是乎咧我就賺到第一桶金咧，我就自己唔去做生意，我俾我老公去做。咁佢自己喺香港喺紅磡嗰度開咗一間 cafe，係一半係 salon，一半係 cafe 嚟嘅。
咁即係整頭髮嘅人可以飲下咖啡，食下啲嘢食。好好食嘢食嘅人又可以淨係食嘢食都得，都冇問題嘅。哦，好好喎，好好喎。咁就俾佢 run 啦。咁我自己就真係專心就做翻音樂。係啦。咁都係一個好嘅安排嚟嘅，因為你都起碼清晰咗自己，其實我真係唔中意做生意嘅。真係啊！又可以揾得到第一桶金啦。其實第一桶金已經唔係咁容易揾㗎啦。咁我覺得你呢一個機會都好好啊。係啊，同埋咧，我覺得嗰陣時咧壓力好大，係因為好多嘢咧喺我個碟嗰度啊。A lot of my plates。跟住咧，哇！啲時間我真係唔知點樣去分配啊。我覺得我顧得呢個，我顧唔到嗰個咁樣咧。跟住我係成個人都係哇，點算好啊？壓力好大，因為唔夠時間用。咁我就開始咧做咩咧？刪減法。即係 delete 刪減法，係啦，刪減法就諗清楚，真係去思考，究竟我想要咩咧？我要做乜嘢咧？咩係令我開心嘅咧？咁我就覺得其實做生意唔係我真係想要嘅，即係你俾我好多錢，我真係又唔會好特別開心嘅。反而我覺得如果你真係俾我唔做音樂嘅，我好唔開心。哦，所以就我覺得我人生好似冇人生生存嘅價值一樣。咁我就覺得。不如又真係認認真真，喂人哋歌手，其他歌手真係 full time 做音樂做歌手，咁我真係要真係專心少少咯。如果我真係想行翻歌手呢一條路咯。咁你真係非常之熱愛音樂啦。係啊，好辛苦啊。係啊，即係因為大家都知道，其實做音樂就已經係一件好難嘅事啦。喺香港做音樂就更加難，更加難啦。我哋冇乜人識欣賞，即係唔會係咁欣賞翻本地嘅音樂咯。係啊，因為其實好似譬如外國咧，有啲可能淨係做寫歌，或者而家有啲用 AI 嚟寫啲。係啊。咁跟住然之後，佢哋就可能擺上 online 度俾人哋嚟賣咁樣，咁佢哋都可以有一個好可觀嘅收入。係啊。但係似乎香港咧，即係嗰啲歌嘅版權咧，你一年可能都係得唔係好多錢。係啊，我終於今年收到我第一個版權啦！可唔可以透露有幾多？咦，係咪真係好少㗎？嗱，咪我聽你估下啦，聽啲前輩好 hit 嘅歌嚟講啦，一年有16個幾咯，好少㗎咋？我聽聞黐線係好 hit 好紅喎。嗱一啲應該講。千禧年代嘅歌，咁但係其實當年係好 hit 嘅，咁其實佢一路都會再繼續喺online 嘅平台繼續播啦，咁總之係啦，咁即係時至到3年到前嗰個版稅嘅年收入係16個幾咯，冇記錯都係，因為實在太多人 download 係啲唔使版稅嘅地方，即係 YouTube 度求其入個歌名，跟住但係唔係 official 嘅，又已經可以聽得到，係啦，其實都有嘅，有得賺嘅，因為依家佢哋已經開始咧啲科技好勁，所以佢 detect 到咧呢首歌同即係譬如話原諒有用呢一首歌，哇係佢係有一個 pattern 噶嘛，咁 detect 到嘅話咧，佢係直頭唔 block 住佢，係 block 咗你，俾你唔可以賺錢咯。係啊，所以係其實都已經維護翻維護版權咯，係咁都好好，咁都好好。咁我就咁因為呢張碟咧，我就開始寫歌啦。咁又寫 Don't Wanna Move 啊，跟住 Like 人設崩壞，咁呢3首歌其實咧就你估下我今年收到我第一個 paycheck 係幾多？有冇幾千蚊㗎？唔係估咗幾多個位先啦？估咗幾個位咯？我希望佢有3首歌啊嘛，係3首歌，5個位啊，5個位啊，我估4個位咯。唔好估3個位咁差。喂，5個位係年度喎，即係整年啊嘛。你淨講咗2個位啫喎。其實幾個月嘅啫，我估係 first quarter。我第一季。4個位。我都係估4個位嘅啫。啱啊，係啦，我估係4個位咯，3隻歌。咁呢個版權係音樂串流平台定還是即係譬如 YouTube 嗰啲頻道擺晒？好似係都全部計晒嘅，但係呢個係淨係 cash 俾我嘅啫，即係都未計其他真係版稅收嘅版稅咯。咁所以我都而家好早喎，有4位數嘅。所以其實大家咧，即係要支持香港嘅樂壇，好簡單嘅。你聽多啲廣東歌就得㗎啦，聽多啲 Karen 啲歌，咁佢收入都會多啲㗎。係咪其實我download 咧，即係譬如你有啲歌係要買噶嘛，嗰啲就唔關你事啊，就關串流平台事啦。即係一定要 online。但係聽多啲，譬如我喺某一個 online 度都係咁聽。係。
咁就已經有得收啦。係啊，我都收版稅啦。咁好啊，聽多啲本地嘅獨立歌手，多啲做背景音樂咯。大家好容易做到嘅，完全唔會費你嘅時間嘅。係啊，無論做緊乜嘢，你都可以做呢件事。係冇錯。係啊，即係我覺得好咗喎。你反而你話前輩得嗰10幾蚊，係啊，我覺得係嗰個年代冇咁去講咁保護。都可能係，係啊，即係可能千禧年代個網絡啦，或者嗰樣嘢個風氣都未有咁即係保護版權。可能佢係因為近期冇乜人去聽翻。咁都可以咁講嘅。即係因為係啦，即係你要睇佢係一期期收噶嘛。咁就你諗下，寫咗3隻歌，3個月得嘅4位數。其實係唔夠，佢都唔知係啊，都唔知幫補到啲乜嘢啊！但係已經你個感覺已經好開心啦。係啊，即係起碼好似你個 B B 識出去賺錢，你生咗個 B B 賺咗少養阿媽，俾家用，俾家用啊，幾千蚊都算啦。可唔可以又透露下啦？啲歌即係可能你而家做3首，咁每一首個製作費係可以去到有幾大咧？會唔會係6位數咧？如果嗱，唔係一首就5位數。係啦，一首5位數嘅，呢個淨係 for music production。但係如果你話咧要由嗰首歌製作去到出歌咧，都要6位數，一隻咋？即係連埋宣傳啦，最平自己做都要所有嘢啦。係啦，即係歌 MV， 連埋 MV 跟要啦。住就其實派台又有另外一個費用嚟嘅，宣傳費用又係另外一塊咯，嗰個都要5位數咯。係啊，咁啊，所以你諗下，淨係一隻歌係已經係6位數啦。6位數再加上你要請人去幫你行台嘅，又係要5位數咁樣咯。我以前真係幾千蚊幫到啲乜嘢啊！真係好過即係你個感覺舒服食餐咗飯咯，係啊，都係陰公，係舒服咗好過佢真係擺喺度完全冇咩運作咯，冇 return 翻嚟。係啦，你起碼覺得唔係，同埋個感覺係滿足感係有人聽，係有人聽，即係呢個係代表咗有人聽，係啊，中意呢個作品，真係要幾多個數量先至可以收到個幾千蚊咧？其實要好多個數量先至可以。應該每一 click 係可能0點幾毫。咪呢啲嗱1%啦。我約略咧有睇過佢哋有啲攻略嘅，即係嗰啲 loop 歌嘅攻略啦。即係你個聲嗰個平台入邊個聲音又唔可以較太細啦，同埋一定要聽整首歌啦。即係唔係話你聽30秒，我飛去下一首，咁佢就唔當嗰個 hit rate 嘅。咁你就係要成首歌 full version 咁樣 play 一次，先當係一個點擊咯。loop 歌 KOL 呢個呢個真係長期幫你嗰啲歌，可能佢有份俾㗎。新發現喎，即係大家要廣傳俾大家知教學啊！呢個因為教育嚟嘅呢個。係啊，喂，咁香港人自己唔撐翻我哋本土嘅音樂，咁點搞啊？咁死都冇嘢好講啊！就係咯，得閒咪擺喺背景度 loop 下，又唔好太細聲。都晒成隻，同埋我好興咧，就喺公司度播歌咧，跟住強迫晒所有人都要聽我嘅 playlist 啦。咁變咗即係客嚟又好，同事又好啦。所以佢哋通常聽到啲歌，但係佢噏唔出個歌名。幾好聽，但係又咁樣咯。如果強迫佢哋就聽多啲。果然係音樂 KOL 啊！我唔係音樂 KOL，我就係唔識啊。碌歌 KOL，碌歌嘅 KOL 係。使錢嘅負責幫你，我都教育唔到啊，得佢先做到。但係你嚟緊個音樂會就要教育啊，係啦，即係無論報道會，即係我都知你有出去做報道會啊，都要教到啦，都要教到佢。你識報道會呢個字？我報道會，因為我以前有一個男朋友係基督徒啊嘛。佢都有做報道會係嘛？有，佢喺山窮水盡嘅年代，佢都有去唱嘅。嗰男朋友大家都知邊個。完點到即止啦呢個。唔係 OK 嘅，但係而家唔好人哋家庭幸福就唔好搞啦。佢亦都轉咗行啦，係啦，轉咗行啦。但係幾好嘅，我覺得喺一個末路，即係學你話齋，我開飯都諗唔到點開嘅時候，佢去報道會，第一可以宣傳下嚇，講下佢嘅經歷係咪啊嚇，講下佢嘅分享，然後唱下歌，大家又開心，然後佢又有錢收咁樣，咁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嚟嘅。同埋喺教會，我相信係一個好有愛嘅地方啦，大家都好願意去 support 咯。其實咧，我發現咧，因為我啱啱去完啊嘛，咁我覺得係一個咧，當我覺得我係俾緊嘢嘅時候，但係其實又 in return 我係收翻，你係收緊嘢嘅，係啊，因為我
喺嗰度我發現，即係大家好有愛心啊！即係佢哋見到我，因為我係義務去幫手㗎。咁我見到我咁樣嘅時候咧，佢哋又真係好好啦，又俾我地方住啦，又會帶我出去食飯啦，3餐包晒啦，跟住亦都會照顧我嘅身體嘅狀況。我一病啊，哇！我同你講，我收人生嘅嗰個喉糖係真係收到我啦，要拒幾百粒絕，咁，唔好再俾喉糖。我已經試勻晒所有牌子啦。咁你係喉糖嘅 KOL expert，話俾我哋聽邊隻最好味同埋最有效。同埋又有煲湯俾我飲啦，又有一啲真係中醫啦，又真係又要用一啲嘅配方啊俾我飲咁樣啦，即係照顧我咧，我都覺得哇好感動啊！反而係覺得俾人照顧嗰個感覺好強，因為其實我不嬲都係一個好獨立嘅女仔，即係你見我自己一個人走嚟香港，其實真係冇依靠，我屋企人全部喺馬來西亞啊嘛。咁其實我自己走過嚟咧，基本上係真係我覺得係天不怕地不怕嘅。係啊係啊，好多人問我會唔會驚，我話唔會驚。我話驚咩咧？其實咁我覺得因為我好獨立啊，我係覺得 OK， 我想做呢一樣嘢，我就一定要做到完成佢咯。係啊，咁咪試下咯，咁就試下。但係我發現真係香港同我想象嘅係的確係好大出入嘅。係啊，咁我覺得我好 tough 噶啦嘛，我覺得嚟香港一定實掂啦。哇，點知原來香港唔係咁簡單嘅喎。香港係一個好 tough 嘅地方嚟，有幾唔簡單。我哋轉頭翻嚟又可以再探討下。